嗱，過嚟飲飲啊！過來。真係家唔似家，唔係搞邋遢咁多被單。哎呀，整咗嗰啲五穀雜糧嗰啲粉啊，嗰啲五穀雜糧嘅粉啊，你知嘛？我以前好少住呢度㗎，我之前都係住白雲區嘅，好冇？住白雲區租屋住㗎，以前就係舊年，因為呢個閪嘢，因為呢個二胎，我先返嚟增城住㗎。點講呢？白雲區開檔嘅市場比較多啊嘛。幾閪為食呢個嘢真係。嚟飲飲啊！唔好再整啦嚇，再整我就手都跛跛你睇下。你幾多蚊蚊咬你？唔聽話就多蚊蚊咬你㗎咩？嗱，唔知點解今日好似好暗咁個。嗱，飲飲啊！大細蚊仔。就租屋住㗎啦，老細，我冇同你哋講過白雲區租屋啊，我咪話俾你聽嗰個咩啊，坑渠通塞坑渠嗰個點樣用㗎？白雲區租屋，招商銀行啊，呢個蝕喺大本啊，阿老表，呢個冇係招商啊，呢個係蝕本貨啊，你又要賭啊？咁抵死你！快飲啦，飲一啖啦。好好飲。冇辦法喎，呢個嘢真係冇辦法喎。嗱，男仔係咪蝕本啊？你話係咪男仔蝕本啊？都唔知幾蝕本咯，男仔。嗱，過嚟飲飲啦！嗱，過嚟飲飲先嚟，你飲一啖先。你睇下抵死嘛？佢自己筆嗰啲咁嘅嘢落去搞到佢又唔食喎。五穀雜糧啊，五穀雜糧嗰啲打咗嗰啲咁嘅，好鍾意攞呢啲咁嘅嘢玩㗎，真係蝕一大本。嗱，你過嚟飲飲啊！咁啊係喎，啊冇辦法喎，真係蝕本貨喎，蝕大本啊！我嗰隻增城佬都係成日咁樣講，蝕大本啊！係啊，咁啊事實生女仔好咯，生男仔你話係咪蝕本先？我想問你哋咯。生男仔你坐樹頭啦，生女仔你就去茶樓，啊！第日我都係咁個款噶咯。嗱，你飲飲，要唔要？你要唔要啊？唔使抖音講，係成個廣東都係咁樣講，啊！係我哋係啊，細嗰個都係仔嚟㗎，蝕喺大本啊！冇搞，兩個蝕本貨啊！坐榕樹頭啊，坐樹頭啊！係啊，唔係坐船頭啊！你睇下，紫色個核突嘛！係啊，羅定人呢，佢就講話多仔多福，蝕大本咯。哇！以前啲人就話多仔多福，冇咁嘅歌仔唱㗎啦，師兄，阿二師兄，邊度仲有咁嘅歌仔唱啊？點解坐樹頭啊？
啊，要翻去問下阿媽先知道喎，點解坐樹頭啊？咁你係咪食碗貨啊？你又食碗貨，你又咪坐，你阿媽係咪坐樹頭？一樣㗎，係咪？真係一樣㗎喎。在度搞搞震就叻，我嗰個啊，真係搞搞震就叻。